眾所周知，廣東人嘅消費觀一路都咁出眾，一路都咁雙標。有時候我哋可以氣唔喘、心唔跳、眼唔眨咁使幾嚿水出去，唔使走。主要係為咗食，但有時候我哋確係可以為咗慳嗰幾蚊雞，無所不用其極，甚至我哋會用到最粗嘅嗰啲粗口嚟到咒罵。燒你掃寶你家仔你面蘑菇你乜面粒粒你個家你樣啊！你憑乜嘢收咁貴啊？冇消音。收費㗎，我講嘢一路都係咁文雅。啱先 PBB 嗰啲呢，係我吟一首詩啫。嗱，個問題係點解我哋廣東人可以既大方又孤寒咁精神分裂呢？其實呢，乃係有規律可循嘅。嗱，我總結咗一下，廣東人幾時會大方啊？當一樣嘢冇辦法自己喐手搞掂嘅時候，廣東人就會變得異常大方，俾錢俾得好爽手。譬如話，大家成日都講笑話，廣東人最中意去食農莊噶啦。明明間嘢鬼迷咁遠，鬼迷咁偏僻，自己揸車去都要2-3粒鐘，其中2粒半鐘係要摁來摁去，一來一回開完一箱油，嗱，摁成2粒半鐘係咩？有時候嗰啲咁嘅山路又多泥又多石頭，摁爆你2條胎呢，就唔係話次次有，但係你去完都實要洗車啩。喂，而家投入嘅成本係好多噶喎。你明唔明啊？喂，咁但係你睇下你老豆老母佢兩個好似吊緊癮咁啊喺度，好想食農莊。一邊喺度講嗰間農莊嗰啲雞係特別靚嘅，跟住又話嗰個老細特別靚仔，老闆娘特別靚女。咁我細個包括到而家我都好單純噶嘛，靚雞喎，靚雞。哦，我知啦，你哋肯定係偷偷地去食野生動物係咪呢？我告俾老師聽啊嗱。後來發覺唔係，唉。係真係食嗰啲雞，山長水遠摁2粒半鐘嚟為咗食隻雞，你叫隻雞自己飛過嚟好過啦，都唔使2粒半鐘。而且絕大多數農莊大家知㗎啦，唔平㗎，一家幾口拆一餐，我一個唔覺意成1000幾蚊，消費水平係拍得住一啲5星級酒店嘅求其幾個菜。明明5星級係食得起，仲更有性價比，但係廣東人係寧願去4A 級景觀隔離嗰啲農莊食飯。點解啊？因為除咗雞靚，鴨都靚嗱，走地雞、走地鴨、走地鵝、走地脆肉丸好食之走地脆肉丸，脆肉丸係點走地㗎？我嚟嗱，試到你哋啦，知你去得少啦。人哋農莊養嗰啲脆肉丸生猛過你哋啦，條腰扭到馬達咁，你扭嚟睇下笨。你試下拉佢出嚟搭落地，佢一個鯇魚打挺喺度點嚟點去，你試下唔好落手捉佢啊，佢可以點幾公里㗎。佢狀態好啲，你幫佢報埋名，佢點馬拉松，咁仲唔係走地脆肉丸咁生猛？條腰扭成咁，咁都可能唔好食。如果重點係乜嘢咧？走地雞、走地鴨、走地鵝、走地脆肉丸係絕大多數廣東人屋企都養唔到，你屋企邊有咁大笪地俾人走？除非你係農村戶口。哦，城鎮居民啊，咪陽台咯，俾多個天棚你啦，好未？咁點走地啫？你隻雞躝咗去邊啊？依家喺天台養，仲要同啲白鴿爭嘢食啊！你而家養一隻雞啊，對人哋100幾200隻白鴿啊！而你睇人哋農莊，深耕咗咁多年喺呢條賽道度，使咁多錢買咗咁多地，養到嗰啲小動物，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，都僅僅係要你幾百蚊每餐。抵到爛啦！我都仲未同你計人工啊！嗱，自己搞唔掂嘅嘢，使少少錢俾人哋搞掂，何樂而不為？搞明白咗呢個道理之後，大家就會明白點解廣東嘅長輩會咁鬼中意買紅木家私。首先係唔好睇啦，無論咩平台，你有幾可見到一個家居博主會推薦你搞套紅木家私，然後好乸貴啦。我係聽過有條友同我講話，佢屋企個紅木家私係貴過佢層樓。哈！禾稈冚珍珠，爛屋靚家私。而最緊要坐得好鬼唔舒服啊嘛！我周時喺度諗，啲老人家把年紀坐啲咁硬嘅紅木 sofa， 係咪佢哋有鋪癮嘅咧？即係佢哋係中意硬碰硬，骨頭對木頭。依家我明啦，點解佢哋中意紅木家私啊？保值啊 ？No， 係因為佢哋種唔到紅木啊！阿威同我講過，話自從10幾年前佢老豆試過種一棵辣椒之後，佢屋企從此都冇買過辣椒。偉爸10幾年如一日，一把屎一把尿咁精心打理嗰棵辣椒，而棵辣椒都好爭氣，好孝順，食極都仲有嗱。我哋中國人與生俱來就有呢一種耕田嘅天賦，而廣東啲老豆呢，就係人均都木工控嘅，唔係中意木工啊，係中意做木工啊。如果可以自己種紅木，你幫我哋老豆唔會自學成才，自己鬥成屋紅木家私啊！話埋你而家踎緊嗰個屎塔都係紅木做啊！而相反地，凡係廣東人認為可以自己動手豐衣足食嘅嘢，就一定唔可以使錢，一個崩我都唔俾你啊！所以你就會明白點解廣東人會咁鬼憎停車費同埋茶位費。咩啊？茶位費10蚊一個人，你咪食懵咗？你早響我可以自己帶茶葉噶嘛？咩啊？停車費1個鐘20蚊？哇！你咁嘅爛地條線都花嘅，你憑咩啊？你早響我啦，揾第二啲地方停車啊嘛！我唔係事必要停喺你呢度嘅喎，我蕩多幾圈我實揾到噶，唔使收錢添嘛，最多咪行多幾步路咯，或者是但停咯，話唔埋㗎呢啲嘢。喂，我是但
停都有得搏喎，但我喺你度停係俾你硬嚼啊！喂，依家係行路都行得到過嚟你間嘢度，點解要俾停車費？阿偉話佢曾經試過，因為阿偉爸唔想俾咁多停車費，全家人徒步1.5公里由停車場行去食飯嘅地方，咁做咩唔坐地鐵嘅？後來再去嗰個地方食飯，全家都唔想再行，就全家都勸阿偉爸諗開啲啦，貴係貴啲，唔使行咁遠啦，不如就停嗰度停車場咧。跟住偉爸餓咗10年，每次揸車經過就係呢個商場。停車費1個鐘20蚊，黐線！個商場準備執啦，早就應該執啦。停車費1個鐘20蚊，黐線！個商場一直都未執，仲未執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停車費1個鐘20蚊，黐線嘅。然後你又明白點解出面食飯嘅時候，我哋阿媽從來唔俾我哋要紙巾啦，佢實自己帶咗噶嘛。唔該，兩包紙巾啦。嘿，要乜鬼紙巾啊？唔使啦，唔該。呢度啲紙巾1蚊雞一包㗎，咁鬼貴，黐線嘅。我有帶紙巾㗎嘛。4次元包包，四次元3袋，夠唔夠啊？唔夠再隔離超市買。我細個嗰陣係仲未諗清楚廣東人嘅呢個消費邏輯，所以我一直都以為我阿媽針對我，因為佢好中意帶我去嗰啲茶餐廳度食嘢，但係唔俾我點嘢食。睇下食咩？我要凍檸樂。飲咩凍檸樂啊？一支汽水加啲檸檬再加啲冰就收我20幾蚊，黐線嘅。你想飲啊？我陣間買汽水俾我飲啊！返屋企煲涼茶俾你飲，唔准飲汽水啊！嗌個第二個啊！午餐肉公仔麵。你食咩公仔麵？你一個公仔麵加幾塊午餐肉就收我20幾蚊，黐線嘅！你想食我返屋企煮俾你食？真係㗎？梗唔係啦，公仔麵咁熱氣，午餐肉就可以煎俾你食。嗌個第二個啦！可樂雞翼。可樂雞翼好容易整啫嘛，做咩特登出嚟食啫？一份雞翼收我20幾蚊都黐線嘅。我去市場啊買20幾蚊雞翼啊，食到你死都仲得啊！嗌個第二個啦。咁我唔知食咩啦。嗌個乾炒牛河啦，屋企炒唔出咁好鑊氣嘅。